位民族大師，相信大家好想認識我呢班貴賓㗎，係咪？好，就等我立即介紹。第一位呢係嚟自埃及㗎，佢係皇族嘅後裔，佢會着住佢祖先傳統嘅服飾。有請 Chiwan Russell。Chiwan，接住落嚟嗰位呢係嚟自東歐古城普羅夫迪夫㗎，佢會着住佢傳統嘅服飾。有請 Rada Petrova。有一次，我哋去到美洲大陸探險，我同叔公認識咗 Chiku。今日佢會示範佢哋北美洲土著切羅基族嘅傳統舞蹈。有請 Chiku。嚟到印度德里嘅 Shivani Verma 嗰一次，佢曾經帶過我哋參觀呢個加德古塔。今日佢會着住佢最漂亮嘅服飾俾大家欣賞㗎。有請 Shivani。Sukiya Sufani， 好啦，嚟到亞族嘅一位，佢係嚟自中美洲阿哈卡嘅，有請 Araceli Aguilar。多謝咁多位民族大使嚟到迷離莊園，同我哋分享你哋民族嘅特有文化。我哋再一次為佢哋鼓掌。
真係大開眼界啊！其實咧，我哋班民族大使都想認識一下大家㗎。